我哋嘅無縫交接活動咧，今日開始㗎啦。咁阿 James 仔就喺局度好耐啦，咁所以我哋呢個我相信我哋應該唔會有啲咩嘅時間阻滯咧，去展開我哋下一步嘅工作。我會重返校園，不過我希望做啲輕鬆啲嘅嘢。咁校長就唔喺個計劃裏邊嘅。機遇我就唔敢講啦，不過我相信咧就我哋下一屆政府咧係一班好即係熟悉政府嘅政策同埋即係個運作嘅團隊啦。咁好多下一屆新班子嘅成員咧，都係我共事多年嘅同事啦。咁當然包括特首啦，林鄭月娥女士啦。咁我係非常之對佢哋係有信心同埋有期望。咁我相信咧佢哋會即係會好快咁同埋好努力咁咧，係為我哋香港咧係發展經濟同埋改善民生。